Hello，大家好，我係 Eunice，歡迎翻到嚟我嘅 Vlogmas。咁今日咧我就約咗一個朋友見面啦。咁其實我同佢都真係好耐冇見，因為佢一直都唔喺香港啦。佢難得12月翻嚟咧，咁就梗係要約出嚟 review 下啦。咁其實咧原本咧今日咧約出嚟咧就真係純粹諗住食個飯啦，跟住可能食個甜品啦，咁樣就會結束啦。咁但係咧我突然之間喺度諗緊，咁佢既然咁耐冇翻過嚟香港，咁我琴晚咧就問咗呢個 AI，咁就叫佢咧推薦一個半日遊嘅路線。咁我哋個 location 咧就會喺中環。咁我哋作為呢一個 local 啦，我哋今次咧就去實測下啦，究竟 AI 咧推薦嘅路線咧究竟係好唔好玩，同埋佢究竟推薦嗰啲嘢係好唔好食。因為其實 AI 咧推薦呢個 plan 咧，基本上都係基於咧網上面嘅一啲旅遊資訊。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呢一個 AI 推薦嘅路線咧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咁我哋就嚟睇下究竟好唔好玩啦。我哋而家即刻出發。點解咧？今次我哋會揀中環咧，係因為咧中環咧係基本上咧旅客嚟香港咧都一定會嚟嘅地方。第一站咧就會去勝香園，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因為我自己咧其實係從來冇食過嘅。好出名嘅番茄麵同埋呢個奶油脆脆係一個茶檔。ChatGPT 講咧就係話咧嚟呢度咧可以體驗下呢個 local 茶檔嘅經驗。對面咧係另外一間非常之出名嘅就係九記牛腩，大家已經喺嗰度排緊隊。我就嗌咗佢哋咧呢一度最出名咧就係個番茄湯啦。咁但係我就冇嗌牛肉嘅，我就係嗌咗蛋啦，咁同埋嗌咗呢個麵。完成品。總之我記得聽佢講好似佢我咧仲嗌咗一個佢哋呢度又係必食嘅一個脆脆啦，跟住呢一個咧係檸檬蜜糖脆脆，佢另外有個奶油豬嘅脆脆嘅稀咗，成嚿嘢稀啲嘅。你有冇睇過呢？我想話呢一個咧，其實咧自己喺屋企都可以整到咯，就係一個包，跟住放到佢超脆啦，跟住加油啦，再加檸檬汁，跟住就已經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食完呢個勝香園，我自己嘅 comment 咧就係覺得，即係如果大家想試下坐喺呢個 outdoor 嘅環境去食呢啲嘢食嘅話咧，係可以一試嘅。但係咧，如果唔係嘅話，其實去求其一間茶餐廳咧，應該都可以食到。下一個地點咧，我哋就係要去呢個太平山街同埋文武廟。咁太平山街咧就可以行下啲文青小店啦，同埋咧去影下呢個壁畫。文武廟咧就係去睇呢一啲觀音火，係都幾多遊客嘅，即係見到有啲外國人啊，跟住亦都有啲內地嘅遊客咧。最出名咧就係呢一啲咁樣嘅燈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有啲人咧着旗袍咧都會嚟呢一邊影相嘅，即係好似好 vintage 咁樣嘅感覺啦，非常之靚。呢一間郁健快餐咧，佢嘅炒飯係非常之出名。我本身琴日都想試嘅，但係佢已經收咗咯。所以大家如果經過嘅話咧，可以試下呢間郁健快餐佢嘅炒飯。咁而家嚟到呢個太平山街咧，咁佢就話咧呢一度係有好多嗰啲文青嘅小店啦，同埋有啲壁畫咧去俾人打卡嘅。咁我哋就周圍行下。好似好多都係啲非常之 local 嘅牌子，同埋其實多 cafe 嘅。我覺得如果咧大家嚟食嘢咧，可以去 cafe， 即係坐喺出邊係勁 chill， 跟住呢度又冇乜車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行啊小店，其實呢度就好似唔多咯。呢一度咧，佢 weekend 嘅時候咧，其實啲 cafe 係會擺晒啲凳出嚟咯，即係有幾次 weekend 經過咧，佢呢度出邊係坐滿晒人嘅咯。但係今日就 weekdays 咁，所以就冇乜人咯。呢一個太平山街就比較寧靜咯，比較安靜啊。今日 weekday 大家都睇到。我哋就要去呢個 PMQ。其實 PMQ 咧我都去過好多次，入邊咧係有好多嗰啲即係 local brand 啊，跟住小店啊，跟住可以去行下咁樣。啲人通常都去 PMQ 就係影相啦，咁所以我哋而家都跟翻呢個 ChatGPT 嘅推薦，我哋去呢個 PMQ 行下。PMQ 今日係非常之安靜啊，周圍都冇乜人咯。跟住咧，大家咧有冇食過呢一間牛扒？佢呢一間係有牛扒啦，同埋有呢個 free flow pasta 啦，所以即係大家可以試下係唔錯嘅。然之後咧嗰邊咧嗰間 BKK 咧，佢嘅泰國嘢咧係唔錯，都係幾好食咯。即係大家嚟個 PMQ 咧可以去試下。我見到有人喺上面影緊呢個旗袍啊，即係佢呢度有好多小店啦，即係譬如呢度啦，佢有一間係賣旗袍嘅鋪頭啦，其實好多都係啲香港文化嘅特色小店。呢度咧好搞笑，呢度咧無啦啦有條褂喺度咯。但係呢一個其實係結婚先着噶嘛，但係唔知佢呢度有，呢度都有啲即係 local 小店啦，跟住之後好多唔同嘅嘢可以嚟參觀下。其實 PMQ 你話係咪好多嘢行呢？又真係唔係好多嘢行，其實全部都係啲小店。即係如果中意啲
文化嘢嘅話，應該會中意咯。我自己咧就覺得咧 PMQ 其實就真係冇乜特別多嘢行嘅，即係同埋咧佢入邊咧好多 local 牌子咧，佢賣嘅嘢個價錢咧都比較偏貴啦，咁所以可能係真係適合啲旅客嚟，跟住可能發掘一啲新嘅牌子啦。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 local 嚟講咧，如果我要去行街，我就真係未必會揀 PM。不過係呢一度係有啲特色嘅，即係佢嘅範圍啊、所有嘢啊、佢嘅裝飾啊係有啲特色嘅。旅客嘅話係可以嚟睇下兜下。咁喺香港咧，如果你去呢個蘇豪街啊嗰邊啊，其實咧基本上大家咧都一定會去食嘅咧，就係呢個 Bakehouse。對面咧有間 Diptyque 嘅 pop up 幾靚，好有 Christmas vibe 咯嗰度。呢一間咧又係非常之出名嘅 Vision Bakery，佢入邊咧就係賣一啲 tart。我哋就去咧，大家咧嚟到香港咧，一定會去食嘅呢一個 Bakehouse。我諗呢個唔使多介紹啦，大家都一定知。呢個最出名嘅 sourdough 蛋撻，我哋而家嚟食下。我哋買咗呢個 Bakehouse 蛋撻，必食嘅就係呢一個啦，風魔香港旅客必食嘅一個蛋撻。哦，係凍咯。熱係好食啲嘅，當然係。其實咧，佢 Bakehouse 我覺得佢係喺香港嘅蛋撻鋪攤嚟講咧，佢係算唔係好甜。而家 IFC 咧呢一度咧有一個非常之 Christmas 嘅一個 pop up，好 cute 喎！佢有幾多啲薑餅人啊咁樣嗰啲嘢。而家咧去緊呢個中華碼頭，因為咧中華碼頭咧又係一個大家 tourist 要嚟嘅地方啦，咁可以去睇下呢個摩天輪啦，跟住之後咧影下海景咁樣。不過咧今日咧實在太大霧啦，應該咧就唔會睇到啲乜嘢咯。睇下今日香港嘅天。明明琴日咧都係陽光普照啦，但係今日係已經係非常之大霧同埋毛雨啊！而家大家喺香港咧，基本上都一定會體驗咧，就係呢個即係渡海小輪啦，即係可以搭過去尖沙咀。呢個都係一個遊客體驗項目嚟嘅，但係今日我哋就唔過海啦。香港咧地下係有呢一啲類似好似日本嗰種咧，即係個坑渠角，跟住有少少香港特色嗰啲咧，日本都有做。大家有冇睇我前幾日嘅 Vlogmas？ 今年咧香港嘅 Christmas 嘅裝飾好似真係一般般咯。佢呢一個咧係好搞笑，入到嚟咧係一個裁縫咁樣嘅一個裝飾擺設，旁邊咧就有個好搞笑嘅一個 salon。